和牛放題都可以任食。呢間餐廳主打 Shabu Shabu 同 Sukiyaki 放題，由新宿站行過嚟幾分鐘就到。一入到去環境都幾舒服，亦都好乾淨企理。我哋今次揀咗一邊壽喜燒，一邊火鍋底，兩款一次過試晒佢。自助區選擇都幾多，豆腐、南瓜、芽菜、秋葵等等都有。醬料區都係例牌，蒜葱豉油、辣醬等等，中意濃味啲都可以自己調。但重點就梗係肉啦。A5 和牛放題都係9000零yen，500蚊港紙都唔使就可以任食和牛。睇下啲油花幾靚，放入去壽喜燒湯底度淥一淥，再飲啲蛋一齊食，入口又軟又香又好食。甜品區就有4款雪糕可以揀，其中開心果朱古力味都幾好食。呢間地點方便，環境舒服，仲有 A5 和牛任食，我覺得都算唔錯。店鋪資料會放喺留言區，有興趣嘅話就記得 save 低啦。